眼睛係靈魂之窗，每個人都會好好保護雙眼。但係知唔知道糖尿病係有機會導致上眼而失明？何女士年幼時家人會叫佢妹妹，數年前因為糖尿上眼差啲失明。突然間覺得，咦？點解我眼前唔係我平時睇嘅嘢嘅咧？就係有一啲嘅線，仲有好大笪嘅嘢，一啲嘢黑色嘅。我形容佢似一幅山水畫。唔記得嘅你係望咗。袁醫生係何女士嘅主診醫生，佢指出早期同中期嘅糖尿上眼並冇明顯嘅症狀，而何女士嘅情況惡化得好嚴重，突然間內出血，右眼視力變壞。見到佢嘅時候都幫佢唔係淨係睇糖尿眼嘅，因為其實去到某個年齡層咧，好多其他病都會有可能發生。咁幫佢睇過晒，原來佢兩隻眼嘅白內障亦都頗厚啦。咁幾樣嘢加埋影響佢視力咧，咁盡快幫佢醫治咯。佢初嚟嘅時候右眼得返1成視力到啦，咁左眼就有2、3成視力到。咁而家佢嗰個右眼同左眼視力咧都差唔多回到10足㗎啦。喺香港，大約有1成人口患有糖尿病。而呢1成人當中，有4至5成會有糖尿上眼。有醫生指出，良好嘅血糖控制有助減低糖尿上眼嘅風險。咁咧，我哋平時如果糖尿病犀利嘅人，或者糖尿病年期開始多嘅人咧，佢慢慢係令到呢度呢啲微細血管係阻塞咗，或者有啲地方咧就令到嗰個血管嘅外壁咧就滲漏，咁就引起咗咧一啲本來唔應該走出去視網膜範圍裏邊嘅蛋白質啊，或者水腫啊，就影響咗個視網膜嘅功能同埋結構啦。咁我哋早去檢查，早察覺得到嘅糖尿上眼咧，就可以預防咗9成以上因為糖尿上眼引致嘅失明個案嘅。咁所以我哋糖尿病咧，全部咧都係建議係主動去到檢查個眼底。嗱，如果屋企人咧有糖尿病嘅病例咧，咁自己都要小心啲啦。可能咧真係要定期檢查下自己有冇糖尿病啦。咁如果確診咗糖尿病嘅病人咧，一定要做好個糖尿控制。咁同埋咧，另外血壓控制、膽固醇控制都非常重要㗎。因為呢兩個病咧，如果控制得唔好咧，糖尿上眼都會加速嘅。我個視力咧就差咗都好耐㗎啦。我睇好多嘢都唔清晰嘅，離遠嘅字咧更加一啲都睇唔到啦。之前我就要去到好前先睇到啲字幕嘅，要喺度咁上下啦，咁就睇到啲字幕啦。嗱，嗰陣時以前咧就咁樣咯，咁樣去打啦。譬如咁，如果睇唔到邊個講咧，邊個講咧，咁啊揾，呢個係講啦，咁就咁撳翻咯。望唔清、睇唔透，何女士仲未做手術前，連推住坐輪椅嘅媽媽落街散步亦唔能夠，阻礙咗屋企嘅照顧媽媽啊，咁樣咧。做咗手術嘅時候，因為個個都話俾我聽，醫生話俾我聽唔可以出力嘅，咁所以咧就影響咗少少嘅。因為最初嘅時候我唔可以同阿媽媽落街啦，咁呢啲咧即係一個影響咯。即係好驚佢隻眼好花。感受到佢嘅擔心咯，知道佢擔心嘅，知道佢即係我隻眼咁樣。視野朦朧，何女士曾經氣餒，經歷人生低潮，好在有信仰同家人支持，令到何女士重新振作。話俾啲有眼疾嘅人聽咧，其實我哋盡快求醫咧，真係最好、最理想嘅，可以係醫好嘅程度咧，係可以大咁去提升到咯。如果真係隻眼有事嘅時候，我諗唔好咁氣餒咯。屋企人嘅支持，你都應該要好相信。走出黑暗，迎接光明。何女士重新發現呢個世界比之前更美。呢個世界一樣咁美好咯，我恢復咗之後，但係睇得特別清楚。所以初咧，我見到個個人咧，點解個個人都老咗咧？包括喺鏡裏邊嘅自己，原來咧就係我睇得清楚咗。
即係個個都咦？點解突然間個個年紀都大咗咧？啲皺紋咧都多咗嚇，咁樣原來睇清楚呢個世界咧係好嘅，我唔使話蒙查查咁去面對。我對葉上邊嘅紋理咧，我都一清二楚啦。對飛過嘅雀仔咧，我都睇到佢對形，以前唔睇到㗎，蒙查查㗎嚇。咁所以咧，世界係好嘅，係靚嘅。只要我哋真係去面對我哋嘅疾病，去醫好佢，你所在嘅世界咧，比以前更加美好。